小圓姐姐啊，其實我依家真係心好亂啊！我好想同你講一下我依家個情況啊，因為咧我同我老公鬧咗矛盾啦，佢話要有離婚喎，但係我哋有3個細路啊，你平靜啲嘢講啊，你平靜咁講啊，好唔好？你有3個細路，你唔使咁急，你慢慢講。你老公要同你離婚，你哋有3個細路。係，我最細嗰個仔先至1歲多幾月㗎咋，我唔想離婚啊！阿姐姐啊，我問下你，你把聲音天生係咁樣啊，定係特登係咁樣噶？天生咧點啊？冇嘢，啲人喺度話鳩窒我啊！大少話下次你鬧就靚仔，嗰時又唔係咁樣啦。我都冇鬧過佢今日。有啲人話聽佢把聲音唔係好人喎，對唔？阿姐姐對唔住。我係好人啊，冇亂講啊，我冇出到軌喎。咁你講嗰啲因為嗰個薛若依佢講你嘅，唔係嗰個舒玲係嘛？嗰啲人呢係有啲毛病嘅，我直播間嗰啲人。我遲啲咧會叫佢睇獸醫嘅，唔好意思啊，姐姐仔，真係好抱歉。係有啲個別嘅人咧就係咁樣嘅啊，你講下。係咁嘅，我家公同我家婆咧，佢哋係2婚嘅。我家公佢原本係得1個仔，但係8年之前咧就得咗阿肝嗰個 can 又過咗身，係。你家公肝癌？唔係，佢仔肝癌。哦。佢過身嘅時候先至21歲，好慘咯，所以我亦覺得我家公係好慘嘅。佢當時白頭人送黑頭人，唉，小圓姐姐啊，我依家都好亂，我唔知點講。不如你先連我老公上嚟啊，睇下可唔可以幫我哋調解一下。你同你調解？係啊，我兩公婆有矛盾啊。你等下，你嗰度咧好似有少少聲音咁喎。即係你而家約咗你先生上嚟係咪？係。你等等我先，我睇睇個網絡先嚇，我睇下連唔連得到你先嚇，好唔好？咁問題係你係生咗幾個細路哥嘅，點解都會鬧矛盾嘅？點解要離婚嘅？哎呀，我唔係我喺呢度講，老公，你連我老公上嚟啊！你等下我。喂，你好。你好，哥哥。小圓姐姐。係你好，你哋兩個約係你好，你哋兩個係約好上嚟嘅係咪？係啊。係咪？咁你係啊，我上嚟啦，你繼續講啊！你話我老豆咧白頭人送黑頭人啊！你夠膽你又繼續講啦！你都知道我哋結婚咗1年都冇仔噶，我急啊嘛！你咁到底咩事嘅呢？咁所以係點樣啊？你急，所以你就氣安慰我老豆啊？唔係，我哋結婚咗1年幾啊，我直陀唔上啊，我急啊！你媽帶我去檢查。真定係假？你走安慰邊個姐姐？唔係，唔好聽佢亂講啊！係我當時啊一直都陀唔上啊。陀唔上，所以你就去揾我老豆，佢係你家公嚟噶，點解你一定要揾我老豆呢？咁唔係我主動噶嘛，係你老豆揾我噶。咁即係話佢老豆甘心啊！即係姐姐，即係佢你家公勾搭你係咪？係佢揾我先啊，唔關我事啊！係佢話佢唔甘心，又話佢嘅親生仔冇咗，話你啊係佢嘅繼仔嚟噶，又唔同佢姓，呢頭家以後冇後絕後噶啦。佢話過噶，只要我同佢生埋一個，佢嗰個五金廠同埋嗰棟樓啊，以後都係我哋噶啦。我唔想你一無所有啊，老公你知唔知啊？真定係假？即係所以你咁就同意咯啊？咁我都係為咗你啊嘛！你阿爸嘅親生仔走咗之後，你阿媽又話佢一直都喺想外面揾多個。其實當時啊，你阿爸已經喺出邊啊，同其他嗰個女有拉楞噶啦。後尾佢嚟揾我又真係陀咗。雖然話係生個係女，我以為咁就得噶啦，我真係以為咁就得噶啦。因為你老豆話有個後代得噶嘛。我生翻個女之後，我真係冇同佢發生過任何關係噶啦。後尾我生咗二妹噶嘛，你都 check 過啦，真係你噶，我真係冇做咩對你唔住嘅事啊！點會冇做呢？點會冇做呢？我問你，咁你大個，即係你嘅意思，即係阿哥哥，即係大嗰個咧，大嗰個女唔係你嘅係咪？大嗰個唔係我嘅，咁你後邊個仔你點同我解釋啊？你講個仔我冇辦法，係你老豆，佢又翻嚟揾我，你知我點啊？又翻嚟揾你，你唔係話生完嗰個大女嘅之後呢，再都冇同佢有聯繫，你自己親口講嘅。
我係啊，我係真係想斷啊，我真係想斷噶。但係佢話佢唔甘心，係得個孫女，話嗰個五金廠一定要有個男孫嚟繼承。佢話假如我唔肯嘅話，佢就將嗰間廠同埋嗰啲樓俾晒佢個親侄，一分都唔留俾你。咁有咩可能唔得噶嘛？即係所以你又一次咁就同意咗咯喎？你將我當成咩啊？你將我當呢頭家當成咩啊？你將我呢頭家嚇？咁係咪後邊嗰個都唔係你嘅哥哥？後邊嗰個咪唔係我嘅咯？咁你將佢當成乜嘢啊？咁啊姐姐你咁你講乜嘢啊？咁有冇講啊？而家咁樣事實擺喺度咯。我做一切都係為咗我哋兩個，為咗佢啊！點為啊？佢假如我唔同佢生嘅話，佢將所有嘢都俾到佢個親仔，我哋結婚咁多年咩都冇，唔得噶嘛！佢哋兩個唔係親生嘅，有咩所謂啫？你嘅意思係咩意思啊？我係唔肯離婚嘅。咁我都好無言嘅喎，如果咁樣嘅，啊哥哥你自己諗啦咁。咁我點過得到啊？咁樣嘅生活啊？嚇！依家大個又唔係我嘅，細個又唔係我嘅。咁中間嗰個係你啊嘛？你睇下二妹嘅份上，你睇下二妹嘅份上。哦，你一次又好咯，你依家後邊仲同我老豆喺埋一齊。我都話咗啦，係佢嚟揾我噶。咁你點啊？你點啊，哥哥？我依家就唔想同佢過。咁你咧，哥哥啊，姐姐點過得到咧？你問下我哋嘅所有嘅人，邊度點樣同呢個女人過嚇？有邊個可以理解我？咁你問下啦嗱，我呢個匿名嘅，你連上嚟，我驚封號呢個話題太敏感啊。咁即係點啊，姐姐？我唔想離婚啊嘛，我哋咁多年，我又生咗咁多個，我能夠同你講啲乜嘢啊，姐姐？啊？老公你聽我解釋好唔好？哥哥，係。咁你連咗上嚟，你想唔想同佢傾㗎？你傾你就傾，咁你又唔出聲，你傾乜嘢啊咁？喂？咁呢件事咧，咁我知道呢件事，我點同佢傾得到啊？我本身我就話要同佢離婚噶啦，我都唔想同佢傾啦。佢先上到嚟話要大家嚟傾，我都唔知點傾。嚟大家都聽到呢件事啦。咁第一個女都唔係我嘅，然後第二個女先係我，然後第三個仔咧又唔係我嘅喎。你叫我點傾啊？你自己上嚟呢度玩小賢姐姐，咁你有咩理由玩小賢姐姐啊？我都唔知點傾。喂，阿姐姐，我離婚上嚟係想同你和好噶。點和好啊？咁樣？我可唔可以講句？你講啊。阿姐姐，你都算有啲良心，起碼中間嗰個係佢嘅。咁但係呢啲嘢你阿爺點接受啊？不如咁啦，我俾條出路你啦。人哋唔肯過，咁咪係佢嘅咪俾翻佢嘅咯。至於唔係佢嘅，你個仔嘛，你嗰個所有嘅加工，將啲嘢全部過晒俾你咯，有佢俾撫養費咯。只能係咁嘅啫。咁反正佢又有廠又有樓，你驚乜嘢？你下個仔唔俾憂啦。所以我諗起呢個嘢，我都覺得好荒唐啊！荒唐。咁我平時咧，我淨係覺得咧，我老豆咧對佢好好啊嘛。平時食飯啊，連蝦都同佢剝係嘛。我話冇諗咁多。靚仔，我哋聊乾貨啦，好唔好？我想問下你阿媽係咩意見？你媽未死啊嘛，係咪？係啊。你媽係咩意見啊？我阿媽咪驚啲肥水流咗別人田咯。佢咪開一隻眼閉一隻眼咁做呢啲事咯。呢個靚女，我問下你。嗱，你嘅家公咧，就話間廠第日又係你哋嘅，乜嘢都係你哋噶啦，係咪？咁到目前為止，佢俾咗啲乜嘢俾你？佢阿媽係知道㗎，即係佢阿媽係知道㗎。問你到目前為止俾咗啲乜嘢你？你答重點啊，好唔好？我問你嘅係你嘅家公到目前為止佢俾咗啲乜嘢俾你？依家係冇俾咩，但係
假如我老公接受嘅話，後尾嗰啲嘢都俾晒我哋噶嘛。咁咪空頭支票咯，可能佢喺出邊都有幾個私生子嘅，醒下啦。我話俾你聽，你呢啲嘅話，之前有一個都連咗上嚟嘅，差唔多基本上係一樣嘅。但係人哋嗰個新抱就叻咧，哥哥，我想問下你啊，你係點樣去發現佢哋兩個喺埋一齊嘅？點樣發現㗎？就係因為我阿媽咧，平時喺屋企湊仔噶嘛，係嘛？咁我見到我老豆咧就對佢咁好，係嘛？我就以為係長輩對新抱一樣咁咯。好法啊！就平時乜蝦同佢乜嘅喎？咩意思啊？我聽唔明對佢希望乜即係食飯食飯嘅時候咯。食飯嘅時候乜蝦都同你乜嘅喎。咁家公同埋家婆唔係家公同埋新抱剝蝦正唔正常啊？梗係唔正常啦，梗係唔正常啦！你覺得你會唔會剝啊？我一開始我冇家公嘅啫，我唔知道我家公會唔會幫我剝蝦喎。梗係唔會啦。我一開始我咪以為淨係長輩對新抱咁簡單咯，係嘛？但係自從咧佢哋從第三胎出世之後咧，我就嗰時候咧就喺屋企裝咗攝像頭嘅，因為我老婆咧就係即係你個老婆唔知嘅，你裝咗攝像頭點解嘅？係啊，因為我老婆咧準備喺出嚟廠嗰度幫手啊嘛，以後準備會請保姆嘅，所以我就出於安全咁嘅考慮啦，我就裝咗攝像頭，我就裝得比較隱蔽，我本身後邊咧想話俾佢知嘅。後邊咧，因為廠嗰度咧做嘢忙咗，就唔記得同佢講。咁咧，然之後你發現佢哋有勾搭嘅行為係咪？唔係就係咯，就因為我老豆話想退落嚟啦嘛，同我阿媽一齊湊孫啊嘛，然後我就檢查下嗰個攝像頭。咁你阿媽又喺度，你係點發現佢哋兩個喺埋一齊？你喺嗰度攝像頭，你睇住佢哋攬埋一齊，咪就係咯。喺攝像頭嗰度睇住我老婆脹奶然後我老豆然後喺嗰度用個嘴幫佢吸得啦，我睇到呢啲嘢我連翻上嚟係想同你和好噶，我已經放低我所有嘅尊嚴啦，你可唔可以留啲面俾我啊？你仲尊嚴啊？我話俾你聽啦，呢個女嘅，你有咩尊嚴啊？你唔單止冇尊嚴，你仲蠢到西咁樣啊！話俾你聽啦，之前你呢個咧有一個同你基本上係一樣嘅，邊個？但係人哋嗰個就叻咧，人哋嗰個咧就係生一個。就係又係家公好有錢，又好似你咁樣，跟住個奶奶係同佢過去就冇同佢生到有嘅嗰個，咁跟住咧佢嗰個即係嗰個老坑咧就係嗰啲仔女全部出晒國嘅，咁跟住咧佢嗰個仔咧就哎呀仔啦，個有錢嘅老坑嘅哎呀仔，即係佢嗰個後妻同佢冇血緣關係嗰個老豆咧就話佢住佢間屋。又當時又養住佢個老公，養到佢讀完大學，又點樣話要佢還俾佢。如果佢同佢生一個出嚟嘅話，第日又點樣？但係人哋嗰個咧，人哋最起碼都要咗100萬啊，先同佢生嘅。我問你哥哥唔係我應該點講啊？可能係誤會咧，最可能係誤會嚟咧，哥哥會唔會咧？點會係誤會咧？監控嗰度睇得清清楚楚咧。哥哥，我想問你個問題。你媽都知道呢回事嘅，其實你老婆都係50個就負50個責任嘅，你冇怪過你阿媽嘅咩？我梗有戒過佢啦，我依家肯定話佢啦。話有咩用啊？我依家咪嬲緊咯。我覺得如果係咁嘅家庭嘅話，我斷絕關係咯，我走。唔係，咁阿姐姐，你使唔使解釋下，會唔會有啲咩誤會咧？會唔會係錯位咧？其實有可能咧，我話俾你聽，你嘅家公喺出邊已經有幾個私生噶啦，醒下啦，到最後你可能連幾廿萬都冇啊！我而家問你，我而家就問你，會唔會係錯位咧？係啊，我當時係我餵緊奶啊嘛，我脹奶啊，咁你又經常出差，我點算咧？我經常出差，所以你又叫我老豆嚟吸咯喎。嗱，咁算啦，我俾個機會小袁你又係讀得滯嘅，小袁你又係讀得滯嘅，學咩人哋講錯位咧 ？DNA 都驗晒出嚟啦。咁我已經講咗俾佢知㗎，但係都唔重要啦，小兒嘅啫，個仔係邊個先係關鍵啦。所以哥哥嗱，我即係我未聽過啲咁毀三觀嘅嘢嚇，我真係人到其實呢度咩食得嗰啲年紀大嗰啲人啊，嗰啲死老坑最中意啜㗎啦，話俾你聽。之前有一個我已經你一講我個白帶流咗嚿出嚟，一笑流咗嚿出嚟啊！嗰啲死老坑啊，話俾你聽，都係有共同嘅愛好嘅，好中意啜㗎，話俾你聽啦。我真係㗎，我又流咗一嚿出嚟啊！真係咁。你聽我解釋啊！你唔係之前有一個又係咁樣嘅新抱，又係上嚟又係啜嘅，又係咁樣嘅。嗱，真係頂你冇錯。你一針姐姐，你咁樣講就係。你哋唔好哥哥，你而家係咩態度先？你而家咩態度？受㗎啦！你而家係咩態度？你而家可唔可以
個仔係邊個嘅先？你話俾我知。個仔咪佢家公噶咯。我肯定啊嘛我同佢仲有一個女噶嘛，我同我老公仲有一個女啊。我都話你都算好心啦，你3個留咗一個俾人哋，你都算係咁噶啦，都可以啦，都算好心。而家人哋唔肯同你講，聽哥嗰個意思就係，所以啱我哋嗰啲咁嘅個體工商戶啊，嗰個老坑嘅話俾你聽，嗰啲係死算爛算算翻嚟啲錢嘅話俾你聽，你去 check 下佢出邊有幾多個師生嘅先啦，諗住分錢。你喺銀行嚟，咁我哋咁嘈嘅喂。啊？你問我？係啊。我呢度冇嘈到啊，我淨係開咗冷氣啫嘛，我邊度有嘈到咧？第3個啊，倒數第2米嗰個啊？唔係我啊，我好靜喺屋企。第3嗰個啊，倒數第3啊，唔係第2米。哦，咁啊，邊係我啫？咁我唔知邊個啊？我唔知邊個。你閉下我睇下有冇嘈。我就絕對冇嘈嘅，你唔信你閉下我。邊個咁嘈咧？邊個都唔係我。咁啊，應該佢兩公婆啦，即係應該佢兩公婆啦。如果咁樣嘅，我邊有心情同你哋嘈啊！我依家啊都好似冰一樣咁凍啊！我而家問你，你係咪喺出面啊，哥哥？唔係啊！咁啊，即係上邊嗰個。最上邊嗰個。老公，你可唔可以睇下我哋仲有幾個小朋友份上聯絡我一次啊？呢件事你媽都知噶嘛？呢位好過咩？你老豆啊，一開始就係話想留個後就得噶啦，後尾又睇到人哋有仔喎，佢又眼紅，佢話佢真係想有個男丁，佢話只要我幫佢生咗個孫之後，我哋冇呢啲關係啦。嗱，靚女，我哋聊乾貨啦，好唔好？我問下你嗰個老爺嗰個老坑，即係佢依家有冇俾過？即係哪怕係10萬蚊俾你，有冇俾過？有30萬咁咯。哦，咁你又簽得滯咯，30萬同佢生2個，一個。咁佢以後佢嗰個廠，佢嗰個五金廠都會俾晒我哋噶嘛。應該係呢個姐姐，所以我媽就知道呢件事咯嚇。依家你就可以喺我阿媽個掩護下咯，等我阿爸去同你喺個房嗰度啜奶係咪啊？唔係。啊，唔係。就係呢個姐姐，呢個姐姐好嘈嚇。姐姐，呢個姐姐你好嘈啊！姐姐。姐姐，你嗰度好嘈啊！係你嗱，我估計你喺出邊嚟啊！呢個女人唔係乜嘢，你講啊！唔係，我係為咗呢頭家啊！為咗呢頭家，為咗呢頭家啊！你同佢生咗一個女，仲有一個仔啦！依家個仔1歲幾啦？你為咗呢頭家，為咗你唔識啊乳蒜發現係嘛？唔係啊！你叫佢同佢吸奶係咪啊？嚇！唔單止1次係嘛？你同俾佢玩到咩水都出晒啦！仲要唔要我繼續講啊？你聽我講啊！我你乜嘢啫？你有咩講？咁你講啊！嚇！喂，倒數第1米。你做咩卡我落去啊？都話唔係我嘈咯，你真係又要幾百蚊。唔係我卡你嘅，唔係我卡你嘅，抖音卡你嘅。你還翻5毫紙俾我啊，小姐。抖音卡你嘅，我可以發誓啊！抖音卡你嘅，唔係我卡你嘅。你係語言識別唔到啊！姐姐，我想問你啊，你老公好窮嘅咩？佢一直都喺佢老豆嗰間廠嗰度打工啊嘛，都冇。咁係咪唔即係咪如果離開咗你家公，你哋就無法生活？係啊，佢嗰間廠都係佢嘅。阿姐姐貪咗人哋間廠啊，各位姐姐。唔係，我係為咗呢頭家。你唔好話為咗呢頭家啦，即係呢啲嘢點講咧？你兩公婆有手有腳嘅，餓唔死啩？使唔使你去做啲咁即係亂倫嘅嘢啊？唉，個慣夾魚肉食啊，點會食翻嗰啲梅菜啊？我都唔想咁噶，佢假如即係佢都冇有個口嘅話，你都冇。佢有冇學反翻嚟正事嘅喎？咁你解釋咗咁多，你想講啲你解釋咁，有冇撩乾貨嘅直接問啊？即係男位你咯，咁打開。點解你老公接受？因為我係希望留一個後，咁以後家公都可以安心留翻嗰個家產俾我哋嘅細路啊嘛。呢個案例令到我顛覆咗我自己人生嘅3觀啊！呢個姐姐啊，邊算啊？倒數第2米嗰個。佢話假如冇男孫嘅話，就將啲更多嘅家產都留俾嗰個侄仔。梁仔有卡啊，梁仔。唔係姐姐，我想問你姐姐，佢好多家產咩？有卡冇卡？卡唔卡啊？卡唔卡啊？啲人話好卡喎。唔卡。唔卡喎，我唔卡，小燕姐姐我唔卡啊。但啲人話好卡喎。你話俾我知啦，我真係想問你家公有幾多廣間家產？州唔卡。佢話乜嘢啊？深圳就唔卡。你家公咁你就係睇我老豆咧，有一棟樓同埋一間廠，
就驚死啊！俾咗人哋。唔係總價值值幾多先？嘅我而家嘅意思就係佢值唔值得佢咁樣亂倫去撲個心埋去，我係咁嘅意思。如果你有成百幾億嘅，我覺得都可以理解嘅。唔係，咁啲你話都幾百幾億就冇噶啦。你話一間5金廠再加有樓嘅話，應該都幾千到啦。有呢啲錢計到有幾千啊，最多咪幾百啊，幾千。幾千嗰間五金好嘅。你屋企到底你知唔知你屋企到底係點樣啊器具好值錢㗎？你咪一棟樓同埋間房咯。咁計為唔係啊！我想問下你啊，哥哥，你媽咪二婚嘅，你媽咪嫁去邊度啊？嫁去坦貝呢邊咯。坦貝係咪我哋中山坦貝啊？中山係啊，中山呢邊啊。會咁即係咁你老豆係本地嘅係咪啊？你嘅坦貝唔係，我哋老家陽江啊嘛。唔係啊，你老家陽江，你阿媽係嫁去中山坦貝係咪？係啊，係啊。哦，咁你老豆喺邊度啊？你嘅家即係佢而家個哎呀老豆就係坦貝咯。坦貝咯。即係坦貝人哋嘅。係啊係啊。本地人。嗯。嗱，我啱啱計埋咪幾百個咯。係咪？我都話啦，就幾百個啫。小燕姐姐係咪嗰個食藥嗰個食藥工嚟㗎？係咪嗰個啊？咩工啊？食藥工啊，食藥嘅嗰個啊，又唔係同佢乜嘢嘅？唔係啊，呢個我唔識到邊個叫四合工喎。唔係啊，嗰個食藥嘅嗰個啊，嗌佢三寶食藥，冇食嘅嗰個啊，你咪成日鬧佢嘅。唔係嗰個啊，食藥嗰個順德嘅食藥嗰個，食藥嗰個順德嘅呢個唔係食藥噶。你老豆有冇叫你食藥啊？你有阿姐姐啊？你個家公有冇叫你夠鐘食藥啊？咩啊？冇。你嗰度好嘈啊，姐姐。你係咪喺街上邊依家嚟啫？得咗未啊？我換咗一下。依家得咗咁唔嘈啊？唔嘈啦。嗱姐姐，姐姐，我就啱啱其實我理唔理解到我嘅意思咧？我嘅意思就係如果你家公你個哎呀家公有百幾億，或者我都可以理解你瞓個心落去又同佢生女又同佢生仔，我都話啦計嚟計去一鳩咪爛鳩電子廠一棟樓咪最多幾百粒嘢，幾百粒嘢至唔至於將自己嘅一世名聲毀晒啊？即係我係咁樣理解下，我唔知人哋呢個僅代表我個人意見，可能你覺得值。佢覺得會冇人知道咯，佢咪咁咯。幾百萬好唔係啊少哥哥仔咩？幾百嘢好細咩？好多噶嘛，而且哥哥仔好細嘅啫喎姐姐唔係哥哥仔，我有一樣嘢我好想同你講講嘅。第二個女嘅咧，應該嚟講，本來你老婆記住咧，應該嚟講都唔係你嘅。點知咧，佢做完嘢之後咧，又同你做埋，點知咧咁好彩，做你嘅。如果你唔肯認知嘅話，你嗰個都唔係你嘅。係後邊我發現咗之後咧，3個我都係做咗驗過㗎。我明啊，你都唔明我咩意思啊？第一個同你老豆嘅，佢一直都同你老豆嘅啫，點知同埋你老豆之後又同埋你，咁啱又咁巧，就第二個就你嘅，第即係三個我呢個正又唔係你嘅。牌咧就係溝到係有咗啦，咁我就唔好彩就有咗第二個。你中親就有噶嘛？你繼續你做嗰隻咩啊？嗰隻曱甴隨街跳嘅嗰曱甴，你就啱好就中到就係你嘅。哦，我食咗啱好嗰個啦。你嗰個好嘈啊，姐姐。你我睇到睇我講啦，係正牌老公嘅，我依家成咗咁啱嗰個啦。冇啊！你呢個我冇啊！我同佢陀咗第一個之後，後尾就冇做噶啦。咁點解後尾咁第三個啲嘅啫，姐姐。咁後尾係又做嘅？佢又嚟揾我啊嘛！佢唔甘心得個孫女冇個仔啊！嗱呢個姐姐仔，我哋講咗成晚啦，小賢姐姐嗰度信號又唔好，講句老實話啦，你嗰個家公畫咗咁大嘅餅俾你，係咪先俾咗一啲啲俾你？頭先我想問下你啊，你問人哋同盟嗰邊係都俾咗百幾皮佢俾佢三寶啊！唔係你哋都唔明嘅。唔係啊，我問你啊，姐姐，我而家問你一句話嘅啫。我就係問你咧，咁你又話第一個咧之後咧就冇同佢，咁點解咧後尾咧後尾又同佢啊？佢嚟揾你係咪？佢係啊係。咁我又問你啦，咁佢話生咗之後佢會唔會碰你嘅？我問你一句話。佢話咗生咗係呢個係男孫嘅，唔會出到同我搞噶啦，而且咁好啦，冇搞。咁你哋點解去你食曳嘅時候，你個仔你脹乜嘢嘅時候，點解佢會走入去咁樣嘅？呢個已經生完噶啦喎。咁又出差啊！咁佢出差關你脹咩問題啊？有吸奶氣噶嘛？呢個世界上吓？咁當時又情形又咁急，佢啱好佢都係關心我啫。咁啊，咁我能夠講啲乜嘢？如果咁樣嘅話，阿哥哥，你接唔接受佢解釋啊？佢關心你嘅，唔係佢你接唔接受佢解釋啊？佢迫於無奈。就因為我出差就係揾我老豆嚟吸咯喎。頭先人哋都講啦，你冇唔知道有呢個吸奶氣咁嘅嘢咩？你係當我傻仔咁係嘛？
哦，呢個姐姐仔，你講大話。雖然我係個男嘅，你係話做奶嘛？做奶佢係逼翻出嚟嘅，唔係倒奶，倒奶先會發燒嘅。呃鬼食豆腐，咁到底就算係點㗎？賭咁又點啫？我同你講啦，小姐姐唱奶佢已經通咗啦，使鬼人吸咩？阿咁 B 到 B 吸就底點嘅係啦。究竟？佢話 B B 食唔晒係嘛？嗱，唱奶咧就會逼翻出嚟嘅，佢會流翻出嚟嘅。你識唔識如果係㗎？密塞住咧就唔倒數同嘅。第一咪。係嘅，小你燕姐姐。我識唔識？你咪咪想邊啲嘅？咪咪想邊張奶啲嘅？張奶係會流翻出嚟㗎，因為我家姐之前冇攞之前就大肚，明㗎嘛呢家嘢。佢係啊，會我都生過兩個啦，你問我啦，哦，你講，你講，我都有你講。兩個細路仔，一個仔一個女啦，張奶有乜理由嘅？佢都係為咗關心我都唔想出聲啊！小袁姐姐，你而家冇咩講到？唔係啊，姐姐，其實你唔識講，你唔識得講大話，你知唔知啊？問咗你呢句話，我問咗你呢句話，你係唔識得講大話。誒，點解關佢講晒啲燈啊？大話，邊個一個關晒我啲燈？我好驚啊，亮仔啊！情感故事啊，小燕。我好驚啊，沙晒啊啲聲啊！咁氛圍感啊，小燕呢啲叫氛圍感。唔係真㗎，真嘅，突然之間熄晒燈啊呢度。唔係啊，恐怖。真係㗎，我唔係同你講笑，我俾你睇睇，唔係我識㗎，屌，咁恐怖嘅。唔係小袁，你有冇發覺你後邊陰風陣陣啊？驚啊到佢。唔知我驚啊！冇其他地方冇關係，我呢度關係咪？不過呢個故事太有趣啦，好多朋友仔想聽。係啊，換房啊，小袁。唔好換啦，換咗佢走去，啲人又話我勾搭阿亮仔㗎啦，唔好啦。你幫我點個雲香啊！幫我點個雲香，我好驚啊我。阿姐姐，我再問你，你生完個女之後，你家公俾咗你幾錢？第一胎。我佢收咗30萬㗎，定係全部加埋30萬啊？你生第一個佢俾咗幾錢你？呢個你冇理由白同人哋生吧？仲話一針姐姐講30萬啊嘛，你30萬生兩個啊？一仔一女啊？傻噶你！哇，咁有啲蝕底喎。唉，咁3個都好多㗎。哇，你對錢嘅概念都幾低標準喎。姐姐，我話俾你知，你太單純啦，我同你講，真係好單純啊。3個30。佢自己本身係農村嘅，佢又覺得20-30萬好似天咁大咯。咩啊？我同你咁而家一台車都唔見睇唔3萬起我啊！我為你做咗咁多，嗰啲我為你做咗咁多啊！以後呢啲家產都會留翻俾我個仔噶。我都係為咗你啊！你以為我想俾個60幾歲嘅男人屌啊？我都係為咗你啊！好過冇啊嘛！為咗呢頭家。咁姐姐，如果係咁，你乾脆你就你而家你個老公都話唔想同你過宮，我都啱啱就同我講咗你咪離咗咯。離咗佢，你自己個仔到時又繼承你間公，你嗱嗱聲好嗌佢死立遺囑啦，咪輪唔到你噶啦。係啊，立張平安紙啊！如果唔係你乜都係啊，冇真係輪唔到你噶。如果我哋呢種咁啊，咁你而家咧，我而家阿哥哥話咁樣嘅喎，咁而家你諗住點啊？你諗住點啊？其實我肯定我要面㗎，我點同佢過咧？係嘛？我想問下所有我哋嘅家人們啊，點樣同呢個過啊？邊個可以接受講咗啦，得到啊？嗰個老坑60幾啊，咩意思啊？講咗啦60幾。係啊，60幾屌生兩個先俾30萬，即係佢哋啲要求都有啲高啊我哋，BB 上面嗰個 BB 3個啊。大家冇嘈冇嘈，唔係啊，我哋中間嗰個係我老公㗎，冇亂講啊！你哋嗱收聲，你係咪解決問題？你連上嚟係咪想唔嚟？係咪？咁我都係想同我老公好過日㗎。你聽我講，如果你唔想嚟咧，就要講條件嘅。因為你呢個老公其實都係挺唔起嘅腰骨嘅，因為點講咧？如果佢發現第一個唔係佢嘅情況之下，如果正常嚟講條腰骨係挺得起身嘅，佢唔會要你嘅。佢就係因為佢唔挺得起身，佢媽仲加挺唔到好起身，佢要依附你呢個老爺，呢個60幾歲呢個老坑。咁依家咧嗱，我話俾你聽，你想唔嚟咧？嗱，你睇下依個方案得唔得？你同你老爺商量下，賠償你老公。100萬可能有啲多噶啦，60-70萬、50萬，你睇佢制唔制啊？如果係咁，佢有咩諗呢個靚仔制唔制啊？我想問下你個老爺咧，你個老爺咧係點樣講嘅？阿姐姐，佢當時都成件事啊，我阿媽都知道㗎，老公你阿媽都知道，唔可以全怪我㗎，我都係為咗呢頭家啊。咁佢阿媽知道係咪？你而家唔係嗌你話為唔起頭家，而家一針姐姐嘅意思就係，首先第一，你咁樣嘅方案得唔得？第二，你老爺幾時可以兌現呢啲諾言？明白嗎？呢個先係關鍵。你老爺係點諗我阿媽㗎？心裏有問題啫。你啱啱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唔通你就都跟住佢有問題啊？你係我老婆嚟嘅喎，係我老婆喎。啊，你問下有邊個願意咧分享自己嘅老婆俾人哋咧？我自己有手有腳啊！你怕我？靚仔，你收聲啦！你唔好講到咁理直氣壯啦！你都係腰骨挺唔起㗎。
你同你阿媽係一樣嘅，佢嘅咩仔咩阿媽生得就係咩仔嘅。如果你阿媽係一個正常嘅媽，晨早就立行李走人啦，係嘛？搞你嗰啲咁複雜嘅關係，為咗嗰啲咁嘅錢係嘛？真係閉門一家親喎，係咪啊？你同你阿媽係一樣嘅，其實邊個都冇怨邊個。係我啊，點解我好啦，姐姐咁佢點講啊？我想問你。佢話咗以後啲嘢都俾我啊嘛。以後到幾時？你都黐線嘅，佢話㗎嘛，佢又冇真係落成。遲到幾時？遲係幾時？早係幾時？姐姐呢啲仲係靚仔，我問你，靚仔嗱，唔好嘈，大家唔好嘈。如果你呢個靚仔啊，靚仔，賠償50萬俾你，叫你唔嚟，你制唔制？要我唔理？係啊，要你唔嚟，你個老豆賠償50萬俾你，你制唔制？我點制啊？好啊，咁你唔制嘅話，你睇下100萬得唔得咯？如果唔得嘅話，咁啊，我估計你嗰個體工商戶嗰個老坑咧，因為做得個體嗰啲嘅話，都係死算爛算到咩嗰啲人嚟㗎啦。你喺佢嗰度話攞100萬賠償俾你，我估計冇乜可能㗎啦。你睇下50個嘅話，你唔制你啊冇得傾㗎啦。如果你係腰骨挺得直嘅話，你晨早就扯啦。因為我同你講，你個老婆同第二個搞，你可以原諒佢。佢同你嘅老豆喺屋企搞喎，你點忍啊？你有病啊你！我依家咪上嚟傾咯，我依家咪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咯，我咪唔知點好。你係一次都忍唔到啊！話俾你聽啊，佢喺出邊搞，你係可以俾到機會俾佢，佢同你嘅老豆搞啊！一針，佢而家嘅意思就係想嚟啊，佢冇話唔嚟啊。佢係啱。你睇下你緩和到啦，你叫佢賠翻100幾廿萬俾你，睇下你制唔制啦？係啊，我覺得你唔識形容你。哥哥，其實我想問你，我就會問你一句話嘅啫，你到底要唔要同呢個姐姐繼續？咁佢都知道啦，佢都講咗啦。但係你自己都知道啦，第一個係你個繼妹嚟嘅，最後一個都係你個繼妹嚟嘅，第二個咧就係你個女嚟嘅，個繼仔嚟嘅，第二個係你個女嚟嘅。而家佢哋第一、第二個都成咗你嘅繼子啦，你願唔願意？我唔願意啊。咁唔願意咁你而家你嚟嘅時候，你點樣分配？你而家個女你係跟邊個？你講清楚。你個女跟唔跟翻你哋？跟翻佢老母，定係你每個月俾生活費？因為第二個係你嘅，依個法律上你必須要贍養嘅。跟住你就要喺你而家嘅加工，你而家呢個能夠加工嘅廠度走噶咯。你需要永遠離開噶咯。你冇可能再喺佢度做嘢噶喎。係咪咁樣理解？老公，你先唔好出聲。我而家問呢個哥哥仔。我依家我就係唔知點樣。我而家就教你，你要點樣你要嚟，一係你就傾好。好，呢個女係你個女，你要俾撫養費，一定要俾撫養費嘅。咁你就同啊，既然發生呢件事情啦，你覺得好冇面啦，我根本冇可能喺屋企踎落去嘅，你就肯定辭工，你都要辭噶啦。你硬氣一回嘅，你就係咁樣硬，做緊一針字。因為呢度咧好多啲嘢飛嚟飛去喺天上邊，明唔明啊？你聽唔聽到？咁樣咯喎。我哋好多啲嘣啲嘢飛上。我明白你嘅意思。然之後咧，我哋呢一度咧有好多地方。你明唔明咩意思啊？你深圳有咁好嘅酒店，我都係想問你。我而家係翻咗去酒店啦。我啱先嗰度已經係唔得噶啦。而家好卡有卡啦。有啊，我哋話我加咗啊。你嚟，你又唔離開，你又周問下永哥係咪卡嘅？我一般嚟講咧，市區先會有咁好嘅酒店喎。嗰啲三卡嘅地方，市區都好差，今日市區都會好卡。你而家喺拉薩定喺林芝啫？我而家喺拉薩邊境，喺拉薩附近。林芝我已經走咗，林芝嘅信號仲好過拉薩啊！我今日去嗰個地方咧，足足有20-30隻嗰啲飛過嗰啲嘢，唔可以入山嘅，我都唔知點解啊！你講飛嗰啲係咩嚟嘅啫？真係嗰啲啊！明啊！唔好讀出嚟，有封我啊！有。哎呀，一針打飛機啊！冇錯，就係呢啲咯。打飛機啊，一針。老公啊，我哋冇離婚啊！假如你離咗嘅話，屋企啲咩嘢你都冇噶啦！我做咗咁多嘢，你冇嘥晒啦！而且當時其實你家婆咧唔肯走啫嘛。如果唔係嘅話，咁啊你直頭你嫁俾你家公就算噶啦，真係噶講真嗰句。你嘅家婆又唔肯走啊！阿左岸念唔到啊！其實我想問下咧，如果佢冇立平安紙嘅話咧，咁即使佢阿家公拜拜，佢阿家婆係咪都有一半噶？呢個好難講喎，如果婚前財產係冇可能嘅喎，分頭先至你睇佢有幾個，你睇佢有幾個子女咯？全部都係啊！佢好似就如果佢家公走咗之後，啲財產全部都係佢哋㗎，因為佢家公冇，即係佢依家喺法定上嚟講咧，佢家公如果依家嚟講走嘅話，唔立平安紙，所有嘢都係佢哋嘅。不如我俾個意見你啊，姐姐。邊個佢哋啊？姐姐啊，阿新抱同個仔定係？唔係有血緣關係嘅。
呢個哥哥講錯嘢，啱先呢個姐姐乜嘢飛乜嘢嗰個講錯咗，佢7到。不如咁樣啊，我去我俾個意見你啊，阿姐姐，我俾個意見。阿哥哥你喺邊度啊？佢兩個落咗去啫嘛。你可唔可以連上嚟？我係咁樣噶，我覺得咧，嗱，你有3個小朋友，咁咧叫佢俾筆補償你，或者係咧你兩公婆走出去住，然之後咧帶翻阿二妹，都好慘噶喎，咁樣帶翻阿二妹，剩翻阿大妹咧，同埋阿細佬咧就喺屋企嗰度咧，就佢哋兩公婆帶，咁樣得唔得咧？差唔多啊！佢當時我嘅家公佢都話咗噶啦，嗰個大嘅同埋嗰個細嘅係佢哋湊。假如我都唔願意嘅話，咁我哋就帶阿二妹，佢俾錢我哋喺外面買一層樓，佢同佢阿媽帶即係我家公同我阿媽帶嗰個大嘅同嗰個細嘅，即係冇離婚咯，離咩啫？屋企咁多嘢咧，離到咩都冇啦，你阿老公自己心裏邊都接受唔到。其實啦，姐姐仔嗱，我同你講啊，其實我同你講啊，其實呢個哥哥仔你聽我講啊嗱，你啲人停幾分鐘我講，其實你阿媽呢就企喺邊緣嚟嘅，有可能你個老豆同佢講過一件事，如果你最好就服從我，唔服從我啲，有可能你阿媽都走得，明唔明啊？係講咗條件嘅，點解你阿媽贊同呢？係有原因喺入邊嚟嘅，明唔明？我覺得咧就係阿張如輝，我認為咧就係咁樣嘅。咁佢阿媽咧就想賀佢個仔走咗噶啦嘛。冇錯，我梗係知啦，你明唔明啊？咁佢一生咗啦，佢阿媽咧就諗住，哎呀又幫襯下我自己個老公係咪？佢就想保留住緊，因為佢有翻多少嘢貨喺度，主要就貨問題。咁呢個姐姐仔咧，我同你講啊，嗱，按照邏輯性咧，就頭先一針講咯，即係補多少錢個老公，等佢散水。等佢舒服啲，反正都唔係自己個老豆嚟嘅，係咪咁講先？係嘛，你唔要係咪咁講啊？其實你阿媽已經企喺邊緣嘅啦，我話俾你，點解唔話啦？係好難保得住嘅。如果你繼續同佢作對，有可能呢，全部都食茶壺，係嘛？食茶壺，你阿媽又食茶壺，你又食埋茶壺，全部都密集嘅。因為人哋啲貨喺人哋嗰度啊，你明唔明啊？貨係好緊要嘅，你知唔知啊？最緊要有貨，有貨我中意，我話你如果手係唔順挑嘅，你咁樣得唔得啊？你咁樣得唔得啊？人哋補一筆錢，你叫埋你個家公上嚟得唔得？冇錯，我話俾你知啊，哥仔，你最嗰張呢，頭先一針講得啱嘅，你數得幾多？因為呢啲嘢違背啲嘢，我哋唔會亂過講嘢。我從呢件事分析嚟講，我基本上我唔係呃你，喺情感方面我起碼有90%以上準確嘅。可唔可以？你阿媽係企邊緣嘅，喺企喺邊緣之後你老豆，你個 A.R. 老豆同佢講數嘅。嗱，你最好就你唔好理我啲嘢啦。係嘛？咁你就坐翻你個位。如果唔係呢，你個位就冇得坐嘅。所以點解你個媽贊同你而家同埋你個老婆去勾答呢個問題呢？咁你個老婆得到利益啦，叫做如果爭你嗰度套開咗你佢點咪點咯？係嘛？因為你都留唔住嘅，你都冇意思噶啦，係嘛？你講得唔得？冇意思嘅。你講係咪咁講先啦？係啊，輝哥可唔可以等我講一下？你講咗。我等咗好耐啦，呢個哥哥仲喺唔喺度啊？喺度。我同直播間嘅評論員有所有，我都有唔同嘅諗法。你有咩諗法？其實好簡單，你又可以得到錢，又可以得到人。你可以攞咗佢嘅證據，因為你已經做咗啲咩 NA， 你已經驗過啦，係咪啊？你直接就可以起咩訴佢，從咩分咩罪，然之後咧要佢賠償，然之後攞走你個大女，你阿媽走就走，唔走就罷就啦。咁咪個道理咪一樣係咁樣啊？你想走咁樣啊？因為你個依家老豆有嘢俾，即係有痛腳俾你作到，即係你唔好話過分嘅情況底下。家庭啊，呢個哥哥咁年輕，佢喺個咁樣嘅家庭入邊一直咁樣過落去，佢自己都會有得咩益咩屈㗎。咁梗係啦，咁我咪就叫即係個意思都係贊同佢攞多少米咪翻屋企煮飯食得自己係咪咁講啊？因為你再喺個頭家都唔維持得落去㗎啦。你呢個三觀點整啊？大佬成族人都係講個老婆咁個老母啊咁。係咪？你仲係唔係佢生嘅喎？佢生都仲有得講喎。因為你係唔係佢生啊？好危險嘅喎。你企喺邊緣嚟嘅喎，同你包括你阿媽都係嘛？你同你阿媽1、2、3就搞掂之後，你俾得幾多你啊？係咪咁講啊？俾多少俾你？你走得咁條邊調轉頭，可以同你個老婆過，可以繼續喺出邊繼續揾，反正都有米啊嘛。係咪咁講啊？俾掟啲米出去嘛？呢張台唔夠高啊，攝高佢啫嘛，用銀紙攝啫嘛。有咩問題啲？哥哥，你其實唔使咁複雜噶，男人要活一口氣，係咪先？一個男人咁年輕，如果長期到你瓜柴嗰陣都要幾十年屈住呢啖氣啊，你活唔落去噶，活唔落去噶，咩正常嘅人就唔得落嘅，因為你已經有咗證據驗咗紙噶啦嘛，可以證明得到個細路係你個哎呀老豆嘅。咁你咁樣啊，姐姐，你有咩見解？要佢賠償，然之後你帶走你個女，你老母走就走，唔走就等佢自己喺度耗完佢咯。你要自己出嚟先係噶。我都好亂啊！我依家喺出邊，我哋嗰個店都要關晒噶啦。我聽日
叫我家公佢哋一齊連上嚟，大家一齊睇好唔好？我依家真係好亂啊，而且嗱，哥哥，其實呢個就啱啱我同你講嘅，哥哥就啱啱我同你講，就算你要離婚，你想做到咩程度，就係啱啱我就咁嘅意思啦。你永遠你都要行開離開呢個家，你先可以有得活落去個機會。其實啊，姐姐，我同你講啊嗱，你受咗委屈，你一定要吐呢一啖氣。你吐呢一啖氣嘅方式就係去起咩數，佢從咩分咩罪，要佢賠償。唔係喎，你一輩子都抬唔起頭啊！你一輩子都抬唔起頭啊！呢個哥哥，你明唔明啊，姐姐仔？我覺得我都覺得咗係啱。咁我老婆都落去咗，我聽日再連上嚟啦。我依家都心都好攰，好亂啊！你梗係攰啦，你攰到不得了，好唔好？我都落去啦。唔係我個咪嘈啊，唔知邊度有噪音啊！真係好嘈喎！唔係我啊，我閉一下咪，真係唔係我嘈，我屋企得我一個人。呢個姐姐仔走咗未啊？走咗咯，佢話佢嗰度，佢應該喺出邊嚟嘅，佢嗰度好嘈啊，佢應該喺啲鋪頭嚟嘅。其實我同你講啊，其實呢個姐姐仔呢，即係同佢傾啲書下可以解決得到嘅，補翻多少俾佢呢？咁咪變兩頭都好，佢自己又好過啲，你保唔住噶，你明唔明啊？你咁樣啊，你咁樣啊，你等佢嗰個邊個啊？等佢嗰個老聽日等佢老爺上嚟啦，睇下點樣去傾咯，係咪？保到啊！佢而家生咗兩個先保佢30萬，計到乜嘢啫？咁計到盡嘅呢啲人。稍為呢嘅人唔會上嚟嘅，即係唔想喺嗰度。冇可能保到俾佢㗎，冇可能嘅。咁你睇下佢仲有一個問題。